做完之後咧，即係上胸係完全脹咗勁多噶，勁開心咯！做完之後咧，呢個位咧係脹噶，動搖噶。嗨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院長啦。咁今日咧專程嚟到呢度咧，咁梗係有好嘢俾你哋啦。係人都知道院長我好貪靚噶嘛，除咗樣靚要 keep 得好，身材亦都副緊要 keep 得好之外，咁而家我更加貪心啦。我希望我個胸前更加偉大，更上一層樓啊！係啦，所以咧今次介紹呢一個咧，絕對係啱我啦，同埋亦都係大家需要嘅。點解會呢一個村民咧會吸引到我咧？因為佢除咗令到我哋胸前更偉大之外啦，亦都佢有一個好強勁嘅一個功效，就係可以好專業咁樣幫我哋分析得到我哋胸部嘅問題啦，亦都可以預測得到啦，我哋有啲乜嘢要改善嘅。例如你入邊可能會有啲淋巴結啦、硬塊啊，都可以幫我睇到我哋入邊嘅啲淤塞嘅情況嘅 ，OK， 從而得到改善嘅。係啦，咁另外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幫我哋提升啊、拉緊啊、預防下垂啊等等各方面唔同嘅問題啊。咁好啦，廢話唔多講啦，我而家立即去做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咧生物光嘅AI 啦。咁你如果見到咧，我哋咧深色呢啲位置咧，就係咧你哋底層嘅淤塞咯。所以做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照咗個底層啦，知道你邊度有患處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喺嗰度咧標靶式做治療咯。咁好啦，而家同大家講解個流程先。咁一開始咧係啦，我哋咧就會咧用個儀器啦，幫我哋做咗一個分析先嘅。第二個 step 咧係啦，就會亦都會用個儀器啦，係肩胛位做一個開穴開背嘅一個動作嘅。之後再幫我哋疏通埋我哋嘅淋巴結位。我突然間覺得咧，我前所未有咁樣咁享受我嘅工作，根本就係一個享受。開完背，疏通完經絡啦，咁梗係做翻個胸前嘅位大啦，咁啊亦都係會用儀器做我哋嘅咪咪嘅，更上一層樓嘅。去到最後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你哋係會有個胸部下垂嘅問題啦，需要 firming 提升嘅話，咁我哋亦都有儀器咧做翻個吊中拉提嘅，令到呢個位幫你 check 翻起佢，從而達到咧成副計都靚到不得之了啦。咁好啦，啱啱咧就已經試做完咧呢一個咧逼波挺嘅一個出紋啦。我想講咧做完之後咧，即係上胸係完全脹咗勁多噶，勁開心咯！做完之後咧，呢個位咧係脹噶、動搖噶。呢一部機咧最強勁嘅功效係咩？佢唔係淨係幫我哋做一個提升咪咪嘅功效啊，完全係針對你哋唔同嘅需要。即係如果可能你哋有姊妹啦，有胸部嘅下垂啦、脂肪移位啦、淋巴結塞咗等等，佢都可以幫到你手嘅。我覺得最強咧就係佢一開始就會幫我哋做咗個專業嘅分析，係啦，做咗一個叫紅光嘅一個檢測。我開波照咧，其實咧我兩邊胸咧係完全唔同情況嘅。我係上胸塞咗，透唔到光，照唔到入邊啲血管啊、啲死結喺度嘅。而我呢一邊胸咧，我下背咧係塞咗，真係要透過儀器咧先可以知道你兩邊胸原來係可以唔同情況嘅。即係我 concept 入邊一對胸咪一對胸咯，原來係兩邊係可以唔同嘅。頭先咧治療師咧就會分別用咗唔同嘅手法啦、按摩啦等等啦，係啦都可以針對翻唔同嘅需要嘅，所以咧就完全可以而家兩邊咪咪可以 balance 翻啊！所以記得大家一定要試下呢個，因為真係得㗎。